準備好未啊？玩開 Poker 嘅你，身邊實有個成日話自己好勁嘅朋友。嚟緊就有國際認可嘅德州撲克錦標賽 Once Poker 每月賽事，香港市中心開打，一定要帶埋朋友一齊挑機。比賽揀星期日舉行，冇得再用返工返學做藉口啦。同朋友一齊比賽，分個高下。Once Poker 唔係你平時同朋友玩嘅 cash game，係正宗 MTT 錦標賽，同場會有超過100位玩家，考驗你嘅努力、策略同心理戰，唔靠運氣同亂 all in。買入費只係400蚊，平過你去台灣。Once Poker 每月比賽，贏咗唔單止有獎金，賽果亦會計入 GPI 世界排名，分分鐘就係你嘅第一場出道戰。最緊要係呢種賽事100%合法、公平公正，俾你安心競技。新手怕醜，驚乜嘢？Once Poker 每月賽事極度新手友好，中午12點有新人賽，只係100蚊買入，平過同朋友食餐飯。零壓力俾你試水溫，贏咗即刻晉級，挑戰下晝2點嘅 GPI 積分賽。點樣？係咪聽到都覺得自己有啲似職業玩家？比賽詳情每月1場，禮拜日香港市中心開打，交通方便，氣氛熱烈，席位有限，慢一步你就只可以喺旁邊睇住。想體驗國際級比賽，贏取 GPI 積分，同職業玩家學兩招，即刻上 Global Poker Index 或者 Once Poker 網站查詢同報名。無論你係新手定自認牌王，400蚊就係你嘅入場券，實現撲克追夢第一步。仲唔快啲行動，帶埋身邊高手朋友一齊嚟，喺香港同全球頂尖玩家鬥翻鋪。Once Poker 每月賽事而家喺 www.oncepoker.com 提前報名，仲有禮物送。